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节的有问必答，请来的嘉宾有耀财证券研究部的高级分析员阮子希，在这里的 Harry 你好。你好。好，早晨，先跟大家看看恒指方面的情况，跌紧29点，报23,364 点，国企指数跌37点，报9,683 點，成交方面去到282億幾。至於內地市隨著公布了 GDP 的數等等的數字之後，上證指數暫時就升緊3點，報3,087點。其後的指數都見到就係個別係做好啦。咁見到滬深300指數就係升緊1點，報3,322點。至於深證成指要跌19點，報10,777點。創業板指數跌12點，報2,185點。如果各位家庭公众有任何的股份问题，欢迎打电话来我们的问股热线，电话是2804-6566，或者电邮给我们，电邮地址 ask@bschannel.com。 我们听听家庭观众电话，电话旁边接通了有马小姐。马小姐早晨。早晨。早晨早晨。想问什么股份的？我想问呢，就是981、2628、9666，看看哪两只买到的。我講981先啦，981咧我就1蚊買嘅，咁而家差唔多到咗位啦。OK， 好啊。咁會唔會去到過一咧？OK， 好。咁另外嗰個一家先問2628啦。OK， 好。先睇睇嗰個981啦，中芯國際啊，做緊9.99嘅位置，今日咧就升超過3%上嚟啦，最高嘅見過嘅位置咧係去到1蚊嘅位置啦。咁之前喺1.1嗰度都揸咗貨，有冇機會即係上翻家鄉啦？另外可唔可以即係突破翻呢一個嘅位置啊？如果981咧，咁啊睇個勢幾好嘅，咁啊即係開始咧啲半導體嗰啲嘅。即係唔同嘅股份咧，都有啲大行去祝福下，咁啊見到啦，即係981啦，即係我諗炒嘅最主要咧，近呢幾排咧都係炒佢可以做到手機嗰啲晶片咧，咁所以咧路咁樣衝上去，咁啊即係暫時嚟睇咧，我見勢又幾好咁樣，咁我覺得唔需要咁急於咧，即係做翻一個咧即係部署住，咁你不如等多過一陣，咁啊你問我1.1有冇機會到到咧？咁要睇下本身個1蚊究竟係唔係真係穿先，因為咧嗱，而家你望上去。啦，咁啊，依個就係6個月幅圖啦。如果我擺3年圖出嚟咧，咁啊1蚊咧，其實咧就有啲阻力喺度嘅。如果你話咧，即係試得穿呢啲位咧，咁我覺得咧過一就唔難達到嘅。咁你可以等多一陣去望望啦。好。咁另外啦，就係咪都有另外嘅股份要問啊？2628嗱，2628咧，咁因為佢我想即係想等一等咧就買嘅，但係咧因為佢有刑警，所以我就唔想。即係唔想掂佢住啦，咁我諗下太平會唔會好啲咧？9666，即係咁樣咯，即係如果睇下邊只好咯，咁係短線嘅，全部都係。OK，好。都是啦，就是相關的內險板塊啦。咁睇翻咧，就中國人壽報喺20.25跌超過2%，咁就可能暫時都未必會考慮啦，發咗刑警。至於966嘅中國太平報15.8，跌幅超過1%。相對嚟講，呢一隻會唔會係比較穩陣之選咧？其實差唔多啫。咁如果你話咧2628咧，留意翻個刑警係9個月啊，唔係3個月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計翻呢一季嚟講咧，叫做好翻啲，因為如果你話9個月咧，佢一定硬食咗咧，就係今年第一季咧個 A 股咧，其實做得咁差嗰個因素喺翻度，咁所以咧其實咧個股價之前已經反映咗噶啦。咁如果你用即係第三季按季同埋按年比較，都係好咗嘅。其實呢條數啊，咁所以咧即係市場個閱讀上邊咧，今日咧其實就跟住個市跌一跌咁解嘅啫。咁所以如果你用直博空間咧，我覺得咧即係驚夠刑警嘅，咁你落翻咧即係20蚊樓下，大概50天線買咧，就2628就 OK 嘅。我覺得直播空間大啲嘅，咁反而966咧要等等喎，即係咧，我覺得咧，你落翻去咧15.2嗰啲位置，你先至好鬧喎。而家咧，其實咧，佢都係打橫行居多，唔係話有特別嘅一啲憧憬喺翻度嘅啫。好啊，幫到你嘛，馬小姐。幫到啦，好啦， okay, 好，多謝你嘅來電啦嚇。咁啊，各位家庭觀眾咧，如果繼續有任何股份問題啦，歡迎打電話嚟我哋嘅問股熱線啊，2804-6566啊。我哋轉個頭咧，咁都去跟進翻咧，就係內地嘅一啲嘅數據先啦。其實咧，就今朝早都公布咗啦，先係有個 GDP 嘅，咁就公布翻咧，都係同市場係預期係一樣啦，咁就係有6.7嘅升幅啦。不過啦，就見到啦，公布咗數據之後啦，始終內地市咧都唔
唔係話行得好急咁樣升上去啫，暫時都係升緊三點，報3087點啊。係咪大家都覺得啊，之前已經係反映咗啦，咁都升定咗先咧？一來啦嚇，咁啊，但係如果你睇今次嗰個 GDP 嘅數字咧，叫做符合預期，咁但係咧可以簡單地咧講一句咧，就係樓全部都係樓嘅嚇，全部都係房地產嚟嘅啫嚇。咁其實咧即係出咗嚟咧個6.7嗰個數字，咁啊即係除非個數字係本身係6.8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個指數咧其實咧已經係叫做反映咗咧一啲即係所謂利好嗰個嘅即係條件出咗嚟嘅咧。咁所以咧就其餘啲細數咧就冇乜特別啦嚇。咁除咗個工業生產叫做麻麻地之外咧，咁你見到個房地產投資咧都叫好翻啲。不過咧就嗱，不如唔好睇個歷史個問題啦。即係如果你講緊啱啱嗰季咁的，而且確房地產啊嗰個嘅即係推進咧係帶來咧對於整體個經濟咧幫助好大。不過咧就要睇睇第四季啦。第四季咧其實咧即係嗱，咁而家個數字咧就未反映緊咧，就係先前我哋見到咧好多嘅即係大城市咧出嗰啲嘅即係所謂樓房調控政策嘅喎。咁如果你話咧即係喺今季嗰個交易金額咧或者交易量上邊咧跌得咁犀利嘅話咧，房地產投資嗰個嘅即係對於 GDP 嗰個嘅推動力咧係咪真係咁多咧？呢方面咧令到大家係有少少擔心喺翻度嘅。不過就還好咧，即係第四季咧都叫做一個消費嘅旺季。咁啊嚟緊咧就睇一睇佢啦，即係本身咧1111啊呢啲光棍節啊，又或者咧年尾嗰個消費行情咧可唔可以繼續推動到嗰個嘅即係整體經濟表現啦？暫時嚟睇咧，市場係會有個擔心咧，就係嗰個嘅即係第三季嗰個 GDP 咧幾側重於咧就係嗰個基建同埋呢個嘅房地產投資啊。咁所以咧就基建就應該 OK 嘅。咁我見到陸陸續續都繼續有啲 PPP 啊係咁上馬。咁但係咧房地產就好明顯會縮噶啦。咁嗰個縮嗰個程度咧，會唔會話令到咧即係今次咧原本係睇得幾好嘅，即係譬如話房地產個投資金額咧就係擴展到5.8% 嘅增幅啊，呢啲數字又走翻樣轉頭咧，咁反而會成為咗市場嘅焦點咯。好啊，頭先都提及過就話即係基建方面咧，都可能會再即係加大嗰個力度啊嘛。咁見到就係發改委上個星期都批出多項嘅大型鐵路項目啦，咁亦都係咧就係財政部亦都係報咗第三批的 PPP 啦，咁都可以即可能預示翻，即第四季嘅話嗰個增長力度會唔會因為咁可能有少少加速啊？希望佢快少少啦，即係呢個即係國企出雞就民企出豉油嘅一個嘅即係策略咧，其實都搞咗成年幾兩年嘅啦。咁啊見到咧，即係喺特別第三季咧嗰個批復力度就好似幾犀利咁樣。咁睇一睇咧，就係話喺呢個嘅力度上邊嚟講咧，可唔可以帶翻起咧整？整體嗰個嘅經濟表現，不過咧，我覺得咧，即係向來靠基建咧，就一來係一次性啦，二來係會比較慢啲嘅，即係你批覆咗之後，你真係動工咧，其實咧要啲時間嘅，咁啊要我就靜觀望下，暫時睇咧啲基建股咧就開始咧蠢蠢欲動嘅，咁啊即係希望呢啲 PPP 咧都叫做咧帶到咧市場有啲氣氛上邊，起碼咧就算個經濟大唔喐，咁我哋都有啲基建股炒下，咁所以咧暫時嚟睇咧，我抱一個觀望狀態，咁但係咧我對於第四季咧係有個擔心喺度，不過咧，其實我哋頭先都講到啦，有消費有基建，咁啊頂一頂嘅，應該唔會話有太過差嘅情緒出現咗嘅。好，即係將個重點可能嚟緊都擺翻喺一啲基建同埋即係消費上面。今日見到嗰個因素喺度啦。咁但係睇翻個數字啦，就係佢都有公布翻中國頭九個月嗰啲商品房銷售嗰個額咧，其實都增長咗唔少，增長咗成41%上嚟噶嘛。咁呢個數字係非常之亮麗嘅，但係睇翻即係可能內房股啦，今日都係即係。叫做都係偏軟啦，可能大隻啲嘅688啊，咁都暫時偏軟啦。1109都繼續咧，就係偏軟跌緊5仙落嚟嘅，係咪似乎呢啲消息都唔會或者再帶動到內房股啊？大家都知㗎啦，即係而且你預個第四季咧，嗱而家你講41%啊嘛，頭九個月㗎嘛嚇，咁啊去到咧，如果12個月咧，即係成年去計咧，佢可能縮得好犀利嘅，因為第四季而家講緊根本連啲供應咧，有啲城市直頭唔俾賣樓啊，而家講到係好鬼誇張㗎。咁所以咧，你個商品房嗰度 contribute 落去個 GDP 嗰度咧，突然間增空得好犀利嘅。咁如果你話咧個商品房突然間喺第四季我變到原來全年得翻個20%嘅增長，咁你諗下啦，大家對於內房股個睇法咧會有啲保留喺翻度先㗎。咁所以暫時嚟睇咧就 hold 起住先，即係嗰個內房股係好似係見得底嘅。不過咧你話要升咧，咁你起碼即係本身啲調控措施或者嗰個成交金額或者嗰啲嘅交易量上邊咧，唔好睇得咁核突先啦。好啊，可能都要即係如果
果內房板塊的話，可能要等一等啊，因為而家暫時都見咗底嘅。唔該曬咧 ，Harry 同我哋跟進咗咧咁多個板塊嘅情況啦。以上講過嘅股份咧，有冇邊一隻持有㗎？冇嘅。好，咁我哋休息一陣間啦，轉頭翻嚟有五間總結嘅環節。